今日我好好奇睇到馬口有一個叫做唔知咩包咩鍋包，所以我就特登專程過嚟馬口呢度睇下究竟嗰個係咩包鍋包，所以我要嚟訪問下呢個老細先 ，OK？ 馬口鍋包你知係咩叫做鍋包冇？蘇南包店 ，OK？ 敬請留意啊，鍋包啊，而家我哋買鍋包食。OK， 所以呢度係馬口有一個隱藏嘅鍋，你知呢叫咩包冇？其實呢個係叉燒包嚟嘅，睇下呢間店。蘇南包店係呢度嘅地方名，呢度叫蘇南，呢度叫大蚊傻南。呢度係叫鍋包，鍋包嘅意思係牛鍋個鍋，所以入邊係叉燒料嚟嘅。其實同叉燒包一樣噶啦，我問咗老闆講，佢做咗40年咗喺呢度開咗30年做批發嘅啫。OK， 我哋去飲個 B， 敬請留意下一站。OK， 我哋過去附近 Soup Cafe 飲咖啡。呢度好 relax 嘅，係冇咩人，靜靜地幾個呢度傾下偈。上高黃色係好似係發糕咁樣嘅，所以入邊嗰啲料咧係叉燒包嚟嘅。即係講佢做到一個鍋咁樣裝住啲發糕同埋嗰啲叉燒餡，黃色嘅，幾好食嘅，唔錯嘅啲手工包嚟嘅，係試下，好似發糕，佢嘅叉燒幾香下嘅 ，OK 嘅。就係金馬市，我愛紅樓4館。就由你呢度俾個驚喜你哋睇，呢一間最特別係咩嘢？你睇到冇？一睇就知啦，最新款梗係 GS 1300啦，係錯嘅呢個，又嚟。